我哋嚟到拉拉山雲山仙境民宿，呢個係拉拉山比較高質素嘅民宿。你睇下我哋間房幾咁寬闊，仲有兩張床、電視、浴缸同埋旗杆。就拉拉山啦，拉拉山咧呢度風景咧都好似清境咁樣。我咧而家住咧呢間民宿咧。是比較高質素的，因為拉拉山的民宿是比較簡單的那個設計。第二朝落樓下吃個早餐，現在雲山仙境吃早餐。這個早餐呢就是一個簡單的山上早餐，有粥啦，有小配菜啦。因為我們現在上了1600海拔，咁呢個資源會少啲啦，咁有呢個多士啦，但係咧都 OK 嘅，試下山上嘅生活啦，有茶飲啦。咁我哋開動啦，我啲豬仔已經去咗攞嘢食啦。咁你睇下佢哋攞啲咩翻嚟先？佢哋又喺度古靈精怪啦，啲嘢食咧好新鮮，亦都幾好味。我哋而家雲山仙境呢個民宿嗰度欣賞風景，其實呢度咧同呢個清境都有好類似啊，都係好近嘅天啦，環境好好啦，有啲民宿啦，都好舒服嘅。不過呢度咧就個活動會少啲咯，即係簡單啲。不過上嚟走下都幾好嘅。嗰啲慢活嘅生活。如果你系6至8月去拉拉山旅游嘅时候咧，一定要去摘水蜜桃啊！佢个水蜜桃咧，真系一试难忘啊！又甜又多汁又好味，一定要试啊！如果大家中意呢段片嘅，麻烦都 like and subscribe。同埋豬媽媽有個 Facebook fan page， 如果大家中意睇多啲旅遊資訊，你都可以嚟睇下，多謝。